森林餅屋。不過個老婆婆唔係真係咁好心幫佢哋，佢其實係個邪惡嘅女巫，只係等緊機會對啲細路落手。佢用麵包起咗呢間屋仔，只係為咗引啲細路過嚟。佢捉到個細路之後，就會擇日殺咗佢煮嚟食，好好享受一下。巫婆嘅眼係紅色㗎，睇唔到遠嘅嘢。不過佢哋嘅嗅覺就好似啲動物咁靈敏，有人嚟咗附近嘅話，佢哋一定會聞得出。肯修兒同格麗提一嚟到佢附近，佢就已經笑得好奸，又好輕蔑咁話：捉到啦！佢哋走唔甩啦！佢一大早就起咗身，嗰陣啲細路都仲未瞓醒。佢見兩個細路瞓覺個樣都咁可愛，面珠墩仔又肥嘟嘟又紅卜卜，就細細聲自言自語：好好食啊！佢伸咗隻巢皮嘅手捉住瞓喺床上嘅肯修兒，搬咗佢入間細馬房，閂埋鐵欄，困住佢喺裏面，等佢叫得幾大聲都冇用。跟住佢就返去格麗提度，熬到佢醒，然後大聲喝佢：起身啦，大食懶，去攞啲水返嚟，煮啲好嘢畀你阿哥食。而家佢喺出面間馬房度，仲要再食肥啲，夠肥我先煮佢嚟食。格麗提喊得好犀利，但係佢喊嚟都冇用，個黑心嘅巫婆逼佢做乜，佢都係要照做。肯修兒好慘，由嗰時開始，煮畀佢食嘅每一餐都係最上等嘅食物，而格麗提就淨係得返啲蟹殼。每朝早個巫婆都會慢慢行去馬房出面大嗌：肯修兒，伸隻手指出嚟，畀我摸下你夠肥未？但係肯修兒只係伸咗細細條骨出去畀佢，巫婆對眼睇唔清楚啲嘢，見唔到佢伸咗乜嘢出嚟，以為真係肯修兒隻手指，就好驚奇佢竟然一啲都養唔肥。谷咗4個禮拜之後，肯修兒仍然係咁瘦，巫婆已經冇耐性繼續等落去。喂，格麗提，佢對個女仔大聲話：攞啲水嚟，快！我唔理肯修兒係瘦定肥，總之聽日一定要殺咗佢煮嚟食。可憐嘅妹妹去攞水嗰陣，都唔知喊得幾傷心，流咗幾多眼淚。佢大聲嗌：神啊，救下我哋啦！如果我哋喺森林入面俾啲野獸食咗，至少都仲可以一齊死啊！巫婆就話：收聲啦你再嘈都冇用㗎啦！格麗提一大早就要出去掛起個裝住水嘅大煲，同埋點火。我哋焗咗啲麵包先。巫婆跟住又話：我燒熱咗個爐㗎啦，啲麵團都已經搓好。可憐嘅格麗提俾佢拱咗去個焗爐前面，爐入面啲火舌已經想撲出嚟。佢同個女仔講：你爬入去睇下夠唔夠熱，冇問題，我哋就放啲麵包入去焗㗎啦。佢打算趁格麗提一入咗去，就閂實個焗爐，焗埋個女仔食。不過格麗提知佢想打啲咩主意，就話：我唔識啊，我要點入去啊？巫婆就話：咁都唔識？個焗爐咁大，夠你爬入去㗎啦。嗱，你睇下，我都入到啦。佢行近個焗爐，伸咗自己個頭入去，跟住格麗提一下將佢成個推入焗爐，即刻閂埋鐵門，再用門閂鎖埋。佢喺焗爐入面啲慘叫聲恐怖到呢。不過格麗提跑走咗，冇理佢，由得個黑心嘅巫婆痛苦咁燒死。眨下眼，
格麗緹就跑咗去馬房，開門俾肯修儀，又大聲嗌：肯修儀，我哋冇事啦，個巫婆死咗啦！佢一開門，肯修儀就成隻開籠雀咁跳咗出嚟。佢哋兩個幾開心啊，又攬又錫，又周圍跳跳下咁玩。而家佢哋唔使再驚個巫婆啦，就入返佢間屋，裏面周圍都係裝滿珍珠同寶石嘅大箱。呢啲好過啲石仔太多啦。肯修儀邊講邊盡量塞啲寶石落衫袋。格麗緹都話：我又要帶啲嘢返屋企。佢都塞滿咗自己嘅裙袋。跟住肯修儀話：依家我哋要走啦，呢片森林係個巫婆嘅地頭。行咗幾個鐘頭之後，佢哋到咗岸邊，前面就係一大片水。肯修儀話：我哋過唔到去啊，呢度唔見有橋，行得嘅板都冇。格麗緹話：都冇艇仔可以過去，不過嗰度有隻白色嘅鴨喺度游緊水啊，如果我開聲問下佢，佢會幫我哋㗎。佢大聲叫隻鴨：鴨仔，鴨仔，你見唔見到肯修儀同格麗緹都喺呢度？冇橋我哋唔可以走，得你可以載住我哋喺水上游。隻鴨游咗過去佢哋嗰度，肯修儀就坐上佢背脊，叫阿妹都上埋嚟。不過格麗緹話：唔得㗎，我哋兩個人太重啦，等隻鴨仔送完一個再送另一個啦。隻鴨仔好好心，真係逐個送咗佢哋過去。佢哋安全過咗對面之後，又行咗一陣仔，越行就越覺得呢一邊嘅森林啲景睇落好熟。行下行下，終於遠遠望到自己屋企。佢哋跑咗返去，衝咗入廳裏面，抱住佢哋阿爸。阿爸自從嗰日留低咗佢哋喺樹林，每日都生活得好唔開心。而佢哋嘅後母就已經死咗啦。格麗緹由裙袋裏面倒出嚟啲珍珠同寶石，喺地下度碌嚟碌去。肯修儀都抌埋佢袋裏面嗰啲落地，抌完一紮又抌一紮。從此以後，佢哋一家終於可以無憂無慮，開開心心一齊生活落去。